驢仔同哈巴狗嘅故事。哇！你睇下佢有人養咗一隻驢仔，有隻哈巴狗。驢仔係被圈養喺爐棚入面嘅，雖然不愁溫飽，有足夠嘅燕麥同埋乾草俾佢，但係咧，每日都要盡驢仔應盡嘅本分。佢過咗2次，好識得討好佢嘅主人，而主人咧就會經常撫摸佢，俾佢坐喺自己嘅膝頭嗰度。呢啲咁樣嘅電單車，出去食飯，仲會記得帶啲好味嘅嘢翻嚟俾佢食添。有時走嘅時候俾佢獎勵。之後撞車冇仔咧，哇！真係好多嘢做㗎。佢唔單止要喺磨坊嗰度拉磨，仲要去樹林入面搬運木材。同哈巴狗嘅悠閒自在相比，驢仔難免會心生妒忌，還有怨言。有一日，機會終於嚟啦！